大家好。咁呢，我而家今日就試下實測由長沙灣行去荔枝角。其實佢仲有一個長啲嘅版本，咁就暫時試咗短嘅先。跟住呢，開機儀式。就係一個DJI 嘅 Pocket 3啦。咁基本上呢，我頭先已經實測咗喺出邊行呢，到底嗰個嘅收音啦，或者係一啲畫質啦，到底 O 唔 OK 嘅？廢話唔多講，即刻去片。啱啱已經過咗幸福商場啦，再前面呢，就係荔枝角。呢一個 DJI 嘅 Pocket 3到底係咪真係咁好用呢？今日天氣真係非常之好，今日係好曬。暫時喺呢個熒幕仔度見到嗰個 mon 呢，都係好清晰嘅。但係唔知道過咗落電話之後係咪都係咁清晰，但係可能都會有少少偏差。再前少少就係4小龍啦。由長沙灣去荔枝角呢，都只係一個地鐵站啫，咁所以距離其實係好短。嚟到幸福街啦，我哋。
咁我哋已經嚟到呢個球場啦。咁我哋嘅左手邊就已經係4小龍啦。咁呢個球場呢，就係深水埗運動場，冇錯，就係呢個啦。個入口就喺呢度咯。跟住而家咧嚟到大南西街啦，冇錯。咁我嘅目的地咧就係要去長沙灣廣場。咁距離長沙灣廣場咧，中間仲有一個 D2 Place 嘅。好，過埋個馬路，咁跟住咧，說時遲那時快啦。D2 Place 就已經喺呢邊啦，咁我可以喺呢度過埋馬路先。冇錯，咁而家 D2 咧就喺入邊。如果熟悉長沙灣廣場、荔枝角呢邊嘅朋友都應該知道，長沙灣廣場已經到達啦，過埋個馬路就到啦。記得安全過馬路啊！上埋個電梯，OK。由長沙灣行過嚟荔枝角挑戰成功。咁呢度咧就係長沙灣廣場啦。跟住呢度有啲賣 SIM 卡嘅地方，原來而家 SIM 卡都可以自動販賣機可以買到㗎啦。咁值得補充一點嘅就係呢，咁我手上揸住嘅呢一支咪啦，亦都係 DJI 嘅咪啦。咁其實呢，就見到佢個設計呢，其實都幾得色啦，而且呢，佢亦都有唔同嘅掣啦，佢亦都有一個降噪嘅功能嘅。咁而家呢，我係開緊一個降噪嘅功能啦。咁只要我撳一撳呢個，咁就即刻變咗非降噪嘅功能啦。咁呢一個呢，係一個閂機嘅嗰個掣嚟嘅，再撳一撳，咁就變翻降噪嘅模式啦。咁而上面呢一個掣呢，好似無限咁樣嘅符號呢，咁呢一個係一個開拍同埋 cut 機嘅一個掣嚟嘅，咁所以其實呢一邊啦，佢都係簡而精，非常之清楚明白。咁而後邊呢係一個夾嚟嘅，好，咁而呢邊呢就係一個叉電位啦。好，咁所以整體嚟講呢，其實佢都係一個幾的色、幾出色、幾好用嘅一個咪嚟㗎。好，咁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鍾意嘅朋友仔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ubscribe， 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啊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